Hello，又係明仔啊！今期咧都係我哋帶各位觀眾去睇租樓嘅時間啊！咁今日咧，因為琴日有個粉絲揾到明仔話，因為佢哋係兩個人兩公婆，有冇啲兩房啊？可以啱兩個人或者一個人租㗎？因為咧太大咧，佢哋覺得搞衞生比較麻煩啊，所以明仔今日咧又揾到一套比較筍嘅兩房。而且保養得非常之正啊！而且佢哋啲景觀啊係東南向嘅，望出去非常之好啊！咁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啦。呢度係我哋萬象郡嘅柏岸嗱，可以見到我哋成個園林咧，啲綠化率好高啊，達到35%嘅啊！我哋雅居樂物業咧喺三鄉呢度出咗名嘅係管理俾得較好嘅，而且呢個成個花園咧，人哋話呢個屋苑嘅風水非常之好啊！嗰邊仲有游泳池，咁呢邊就有啲兒童嘅遊樂設施啊！我哋大概行下啦，好嗎？因為好多香港同埋港澳街坊咧，想翻嚟揾個樓先租住，睇下習唔習慣呢邊嘅。嗱，咁我都非常之認同呢點嚇，因為你翻到嚟對呢邊完全都未熟啊嘛，咁我租個屋先熟悉下，跟住再考慮，到時候繼續租或者買一套比較筍嘅樓都係冇問題嘅。好，我哋依家就直接上去我哋嘅樓上啦，依家上去嗰個兩房嘅單位，一陣見。真係冇得輸啊！呢個景觀，我哋展示下。嗱，呢個我哋嘅一條河景望出去啊，呢度就係我哋上到呢個單位啦。中樓層，你睇呢個景，人哋之前咧業主揾人算過啦，呢個小區嘅風水，佢話係成個三鄉最好嘅。咁我哋又唔知道啦。反正呢個景觀望出去就非常之靚啊！我哋話嘅冇得輸啊！呢個單位咧就係81平方，做到兩個房嘅啊，兩個房一個洗手間。你睇我哋客廳啦，客廳雖然話係80幾方嚇，但係咧佢呢個開間咧都我哋測量下啊，長度等於3.26嗱3.26米啊！相當於3.26米啦，可以做到3.26米。所以咧，如果我哋港澳人士或者海外同胞想一個人或者兩個人翻嚟，唔想揾咁大個地方，因為唔係話租金貴嚇，就係話太大嘅地方搞衞生麻煩，我哋就可以揾呢啲兩房住1到2個人就非常之靚仔嘅啦，就唔使搞咁多衞生啊，舒舒服服啊，可以住得落嚟啦。呢度係我哋大門嘅，正常咧係大門呢度入嚟，呢度係2梯6伙嘅。OK， 入到嚟咧呢邊就係一個廚房。嗱，我哋嘅廚房呢個唔算大啊，因為佢係2房戶型，所以佢廚房咧唔會好大嘅。但係咧佢該有嘅嘢都有噶啦。嗱，我哋呢個雪櫃啊，雪櫃都係開住嘅，係可以用嘅天然氣，而且呢度仲有個採光嘅倉嗱，包括我哋呢啲煤氣爐啊，係該有嘅都有噶啦。嗱，呢個放鞋櫃，哇！呢個餐邊櫃好靚仔喎，見到嘛？做呢個餐邊櫃都要唔少錢噶，平時擺啲裝飾啊，放啲酒啊都 OK 嘅。咁我哋呢度係6人嘅餐台啊，啱先我哋廳有睇過啦。跟住過嚟呢邊咧，呢邊有洗手間。我哋呢個洗手間唔算大啊，但係2個人住咧都或者1個人住都係夠用嘅。嗱，2個房呢邊咧係一個客房啊，平時放雜物啊，或者話2個人一人住一間，或者有客人過嚟都可以住翻1晚嘅。嗱，主人房就比較齊全啦，包括我哋嘅衣櫃、梳妝台啊、窗簾雙層嘅。平時咧
嗱，拉嗰個紗嘅窗簾就可以冇咁暗啊，望出去都係我哋嘅一個河景。呢個係東南向嘅喎，都話千金難買東南向，所以呢個朝向咧就非常之靚仔啦，採光非常之好。我哋嘅夏天又有風啦，冬天又唔使咁凍啦，所以呢個朝向非常之靚仔。呢個小區佢一個成個樓下就係我哋嘅食肆啦，而且對面就係萬象郡嘅二期嗰度有個夜市好旺，依家每個晚上咧好多港澳人士咧都中意去嗰邊食下一啲當地嘅特色啊，路邊攤啊。特別係嗰個漢堡啊，非常之正啊！我哋有幾個業主咧，都去到嗰邊2、3次噶啦。所以樓下佢食嘢同埋交通，仲有我哋嘅公交總站仲有公交站去到珠海嗰邊都係有直達巴士嘅。我哋切換咗樓下嘅一個畫面啊，對面就係公交站，而且樓下咧就係嗰啲食肆啊、超市啊。包括新鮮超市、煲仔飯、藥店、糖水，即係我哋平時所需嘅一個飲食啊、衣食住行都係齊全嘅。嗱，對面就係我哋話嘅萬象郡二期嘅夜市，因為我哋依家係下晝，所以嗰啲街邊啊仲冇咩人嘅。但係一到晚上咧，我哋睇到街邊咧全部都係人嘅。而且門口就有公交站啊！你睇我哋嘅 T91 路、91路，直接係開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嘅，即係你屋企樓下就可以坐車到港珠澳大橋，跟住你喺港珠澳大橋再返香港，所以就好方便㗎喇。所以我見到萬象郡嘅2期同埋3期，所以非常之方便。1800蚊兩房呢個係開價1800蚊嚇。根據明仔以往嘅經驗咧，呢個樓應該仲可以有200蚊到300蚊嘅一個幅度，亦即係話1500到1600蚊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真係冇得輸。如果對呢個有興趣嘅咧，到時候直接聯繫 WhatsApp 或者微信或者電話明仔上方有聯繫方式。咁呢期到呢度。拜拜。